咧，我哋請到劉以華小姐啦，就係、呢堆書嘅唔同版本啦，嗰本就係《失語》嘅作者。咁啱啱仲喺攞咗個國際獎，呢就我哋會再講啦。咁我先介紹自己先啦，啲唔重要嘅人講先，就係、我叫李敬恒啦，咁我叫 Roger，咁我就今日叫少少主持，就即係同大家一齊傍住以或者分享下佢本書啦咁樣。咁我係好有資格嘅，我想話點解咧？因為咧我有呢本書我哋睇啲人都會簡單介紹下，已經有好多個譯本。而我呢個係最早期嘅港版，有簽名嗰隻即係當年簽名，唔係頭先簽名。2019年7月咁所以我係資深嘅 fans， 而且之前都喺唔同嘅地方搞過好多分享會啦，我都去過3、4個、4、5個都主持過1次半次咁樣嘅，咁所以好有資格做 fans 主持。咁咧呢個就係咁多啦，不如我講完啦我嘅部分。咁咧所以接落嚟今日我哋會講下呢本書啦，包括我可能一陣以華介紹下自己先啦，都未必在座個個都好認識你。但係跟住可能會講下呢本書大概個內容啦，咁會點解你會寫呢本書啊？想表達啲咩啊？透過佢，咁而我哋都即係睇到呢本書後來即係到今日就出咗好多個版本，有英文版，啱啱出咗泰文版咁樣。而就算中文版咧，本身喺香港出嘅時候有一個版本，咁後來去到台灣又有一啲改動，又有一個台灣版，咁都可能都改下嘅，即係都係中文嚟嘅咧。咁點解要做有個港版、台灣版有咩唔同咧？即係如果台灣出本書拎嚟香港賣，都係賣翻嗰個台灣版嘅啫。咁點解會有啲改動？咁可能一陣都會講下呢啲嘢啦。咁可能最後再講下呢本書攞過一啲獎項喺度。咁可能講下而家最近攞嘅一個大啲嘅獎。咁我哋一陣去到後啲嘅部分，可能都講下得獎嘅感受啊，或者成件事嘅來來去去咁樣啦。即係大概我哋今日就會講呢啲嘢。咁先交個時間俾以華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我係劉以華啦，咁我就係《失語》嘅作者啦，咁樣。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本書啦？有冇人睇咗㗎？都有啲啦嚇，即係呢本書咧係關於兩個老師，咁咧就中文老師嚟嘅，咁咧佢就喺一間學校度教書啦，咁但係咧原本係用廣東話去教中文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我見大家都有少少年紀啦嚇，即係都係嗰啲用廣東話嚟學中文嘅朋友啦，係咪？咁但係呢兩位老師咧，佢入咗呢間學校之後咧，咁嗰個校長咧就要求要改為普教中。咁咧老師咧就需要中文老師咧就需要如果要續約嘅話咧，咁就一定要 pass 嗰個基準試。咁而兩位主角咧嘅普通話都係麻麻地啦，咁所以咧就為咗要續約咧，咁佢哋就各自有自己嘅方向去努力啦。咁一個就叫阿慧啦，一個就叫阿玲啦。阿慧咧就係比較蠢啲嗰個啦，即係適應力比較弱啦。雖然個慧係智慧嘅。係啦，但係佢個名咧就叫余不慧嘅，即係我唔聰明咁樣啦。咁佢為咗要續約，佢做咩咧？佢就係無時無刻咧都講普通話。佢希望將自己嘅母語由廣東話變成普通話。咁但係佢連開會又係講普通話啦，日常同朋友傾偈又講普通話啦，啲人就覺得佢好奇怪。佢唔係講得咁好嘅，係溝通唔到。係啦，溝通唔到啦，佢又講得好差啦咁樣。咁有少少本人嘅寫照，因為我普通話都係好差嘅咁樣啦。咁我曾經咧係俾我以前啲同事咧就笑我講普通話咧就好似啲外國人講中文咁樣嘅，即係啲字咧要特登即係要字正腔圓，因為要字正腔圓嘅緣故咧就講得好差咁樣啦。咁講翻阿慧啦嚇，咁佢為咗要即係 pass 呢個基準試就咁樣去做啦，想改變自己嘅母語啦。但係其實母語係好難改變嘅。咁而佢最後發現自己都係即係過唔到個基準試啦，咁心情有啲低落，就走咗去自殺嘅，係啦。咁我冇爆雷嘅，因為後面咧就係阿玲嘅故事啦。咁阿玲咧就係一個好聰明啦，典型香港人啦，好識得轉型啊。個玲就係聰明伶俐。係啦，聰明伶俐。佢個名咧就叫吳志玲。係我自叻，係啦，我自叻嘅意思啦嚇。咁佢就係一個好識得巴結啊，氹啲上司啊嗰啲人啦。即係如果大家出嚟做嘢都會遇到呢啲人啦嚇。咁佢就諗住透過巴結上司，可唔可以唔使
考呢個基準試咧，但係最後佢都係唔得嘅，咁佢就用咗另一個方法啦。咁呢個就唔包類啦，咁啊大家自己睇啦嚇。咁我寫呢本書嘅時候咧，就好多人都問我有冇做過老師嘅，因為望落去真係好似一個中文老師嘅 setting 啦，大家都會覺得好真實啦。但其實我係冇做過老師嘅，係啦。咁點解你會知咁多內幕㗎？咁因為我係中文系畢業啦，即係中大中文系畢業啦。咁 suppose 其實中文系畢業咧就可以做老師，而中大中文系咧，我哋會話佢係中文老師嘅工廠嚟嘅，因為有7成至8成嘅同學咧，即係我嘅朋友咧，都係走咗去做中學老師。咁我就係從佢哋身上咧係得到好多嘅題材啦，同埋我寫嘅時候咧，因為我真係冇做過老師咧，我就成日咧就上去一個以前叫做老師心聲啊，即係有個 secret page 嘅。咁咧就係啲老師就去咧投稿啦，咁就寫邊個校長咧就好衰啦，邊個同事又好衰啦，我就一邊寫咧就一邊睇個 secret page 嘅，咁所以先寫到嘅。其實我唔知啲老師係點樣㗎，所以其實我冇做過老師啦。咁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我切身嘅題目嚟嘅，因為我大學即係 suppose 我係應該係做老師㗎嘛，即係我中文係畢業啦，係咪？但係咧我嘅普通話好差。而我亦都好唔中意普通話。我當時係唔知大家有冇真係去考過嗰啲咩國家語位測試？嗰本書呢度應該有得賣嘅，好厚㗎，好多拼音㗎。我啲朋友即係我啲同學啦，咁佢未畢業之前咧，就真係要去好認真咁樣去背呢啲拼音啦，跟住去讀嗰啲範文啦咁。咁我見到嗰啲拼音已經覺得好煩惱啊！因為好唔想去考呢個基準試啦，係有少少逃避嘅心態，因而我就走咗去做編輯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又會有一種感覺，就係覺得即係點解我做唔到老師，我會覺得自己有啲自卑嘅，即係我普通話唔好，我做唔到老師，好似係我有啲能力上面嘅不足啊。咁我就諗啊，點解我會？呢個喺語言上面我會咁自卑咧，即係我識講廣東話我好差咩？即係我一定要識講普通話我先至叻嘅咩咁樣？好似唔識中文咁係嘛？唔識普通話。係啊，即係我嗰刻畢業嘅時候咧，即係都20年前啦嚇。咁我亦都有諗過，如果唔做老師，我做咩嘅？咁我就去揾嗰啲咩 sales 啊，嗰啲咩marketing 嗰啲嘢啦。跟住嗰個 post 嗰啲 description 都要英文同埋普通話。跟住我英文又唔好，我英文好就唔會讀中文系啦，係咪？即係當然我都係中意中文，但係有時你好多你即係好多我啲同學咧英文都唔好嘅，你讀得中文係好似你語言咧好似你中文好一樣咧，你英文就會差咁樣。咁我英文又麻麻地啦，跟住我普通話又麻麻地啦，跟住我就覺得自己喺呢個就業市場咧就有啲即係輸蝕，因而我亦都有啲自卑。咁但我又覺得好奇怪，即係我去外國旅行啦，特別去日本啦，我日本係我嘅精神故鄉啦咁樣。咁去日本嘅時候咧，大家會聽到日本人啲英文係，我唔可以話佢哋唔好，但係佢哋有非常嚴重嘅口音。好難話佢哋好咯，係咯，可以話佢哋唔好，好難話好。係啦，咁有非常之嚴重嘅口音啦咁樣。咁但係佢哋好 proud of 自己嘅英文㗎喎。咁我睇嗰本書咧就話有一個中國嘅女孩子啦，咁就喺日本度生活啦，咁喺日本度讀中學。咁佢講英文係講到有 American accent 嗰啲嘅，但係咧係會俾日本嘅同學排斥嘅喎。大家覺得你扮晒嘢咁樣，你做咩唔講日本嘅英文咧咁樣？但係我哋香港咧。即係譬如你講英文咁樣，如果你係冇呢個 American accent 或者 British accent， 你講 Hong Kong accent， 就算你 grammar 幾好，你識幾多 vocabulary， 人哋都覺得你英文都係麻麻地。但係如果你講英文，你一出口已經係 American accent， 留啲 R 音啊，好流利咁樣，就算你啲 grammar 好差啦，你啲 vocabulary 好差啦，人哋都會覺得你英文好好。即係我好記得咧，連詩雅咧咪有個歌手，咪曾經有個笑話，就係有個人離開咗啦，跟住之後佢就留咗個言就話 rest in peace 啊嘛，個 peace 就 P-I-E-C-E，
rest in peace。但係連詩雅咧，佢係講流利嘅好似係 American accent 定 British accent 我唔知啦。即係大家佢一出口，大家就覺得佢英文好好，但係其實佢啲 vocabulary 可能好差，或者佢寫詩咧，係啦另一種寄託。我都可能係切碎先可以安寧。都可能係嘅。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即係點解我會對自己嘅語言咁冇自信啦嚇？但係其實其他國家未必係咁樣啦，即係譬如新加坡都好有自己嘅 accent，佢哋講英文有自己 accent，但唔會覺得自己英文唔好啦咁樣。咁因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比較普遍嘅問題，唔係淨係我自己嘅，香港其他人都會諗啊，我會睇自己有冇 American accent， 有冇 British accent， 我普通話好唔好？我會去諗我究竟個人嘅價值 O 唔 OK？ 咁因而我就寫咗呢本書啦咁樣。咁我可以講下點解會有5個 version 嘅。一開頭咧就係香港版啦。咁香港版係幾時出嘅咧？就係2019年出啦。咁2019年發生咩事都知啦，係咪？咁嗰下大家都冇咩人留意書呢樣嘢，特別係小説啦咁樣。咁大家都會睇啲關於時事啊、政治啊嘅書。咁嗰一年咧，我識得一個人咧喺三中商做嘅，即係三中商係香港最大嘅書店啦。咁佢咧就同我講，我本書咧就賣得個10本，一年賣得10本，三中商書店。咁有3本咧就係我嘅補習學生買嘅，嗰個家長就話要支持我，就買咗3本。有情有義啊！係啦，即係有情有義，7本咧就係唔知邊個。市場比率係30%。係啦，咁再加埋啲獨立書店啦，咁我當一年賣得個50-60本啦。咁當時我係好傷心嘅，跟住我就諗啊，其實我係咪寫得太差，大家都唔中意我咧？咁樣啦。咁咧喺呢個最低谷嘅時候咧，咁我就有人邀請我咧，就參加一個 talk，咁就係香港國際文學節嘅。咁喺嗰個 talk 咧，我就負責做主持啦。咁就係訪問陳浩基先生嘅。陳浩基大家識㗎嘛，係咪啊？即係香港首屈一指寫推理小説好勁嘅一個作者啦。咁我係負責做主持，去講佢嘅小説叫《網絡人》啦。係啦。咁咧陳浩基先生睇完本書之後，佢覺得啊，即係寫得好好喎，你唔好做主持啦，你做講者啦咁樣。性格啊！係。我係做主持。唔係阿 Brother 將會出書。係。咁跟住佢就揾咗我嘅大學老師黃念欣，中文系教授嚟嘅，咁就做主持。咁我就喺嗰個 talk 裏面咧，我就成為咗個主持，即係由主持變咗做講者啦。咁就分享我本書啦咁樣。咁即係好好啊！佢哋咧係原本嗰個 talk 嗰個主角咧係陳浩基嘅網內人啦，但係結果咧有90%時間係俾佢哋問我問題，講我自己本書咁樣嘅。咁啱啱喺嗰個 talk 裏面咧就有我嘅 agent， 即係我嗰個版權代理人，外國嗰邊佢有參加呢個 talk， 嗰陣我唔識佢嘅，係啦。咁過咗1個月之後咧，就有一個美國嘅譯者咧就聯絡我，亦都唔識佢嘅，佢就同話啊，我睇咗關於你本書嘅書評，我對你本書好有興趣，咁可唔可以翻譯我本書？我話梗係好啦，你去翻譯啦，係咪？咁但係因為翻譯需要成本啦嚇，其實好貴嘅譯一本書，咁佢就叫我聯絡一個版權代理人，因為外國咧個市場好大嘅，即係如果你要賣書咧，你唔係逐間出版社去投稿嘅，你係首先揾一個版權代理人，然後佢將一個 sample 去揾唔同嘅出版社，透過版權代理人去出書嘅。咁我當時就即係其實我唔知道有咩版權代理人可以揾啦嚇。咁因為好多都係外國，佢哋唔識睇中文噶嘛。咁因而咧，我就問下陳浩基，即係基哥，有邊個係識得睇中文嘅？咁佢就俾咗2個 contact 俾我。咁我見有一個比較似樣啲，咁我就 send 過去啦。嗰個似樣啲嗰個 agent 咧，就係曾經喺我嗰個 talk 裏面，即係香港國際文學節嗰個 talk 裏面咧，有參與過嗰個 agent。咁所以佢3日之後就覆我話：好，我簽呢本書咁樣。咁我就簽咗 agent 啦。咁過咗大概1年左右咧，咁我就出咗個英文版。係啦，咁你見到英文版有2個 version 嘅，係因為咧喺外國咧，
英美係唔同 market 嘅，即係英國版同埋美國版佢哋分別係賣兩個版權嘅，咁所以就有兩個 version， 呢個就係英國版嘅，係啦，sorry 喺呢度有圖，喺藍色嗰個咧就係英國版啦，跟住紅色呢個咧就係美國版啦。咁紅色呢個其實咧係香港嗰個係咪鰂魚涌嗰個型啊？即係打卡位啊！我唔知嗰個位係邊度嚟嘅。怪獸大廈，怪獸大廈係咪？係咪嗰個啊？係咪？即係總之打卡位嚟嘅，但係佢因為個係啦 resolution 嘅問題係啦，咁樣啦，咁就有兩個 version。咁但係咧出咗外譯咧，我發現其實對香港嘅 market 係冇乜好處，仍然都係冇咩人識我啦咁樣。亦都係冇咩人留意我啦，我陸續又買咗啲版權，即係買咗日本啦，買咗印尼啦，買咗土耳其嘅，但係未出嚇。咁應該下年就會出印尼同埋日本版，係啦。咁係啦，跟住仲有台灣版，sorry， 唔好意思講漏咗，係啦，台灣版其實咧都係基哥佢嘅幫忙嘅，係啦，佢。因為香港嘅 market 真係好細啦，咁我亦都一年先買得個60本，3宗箱先買得10本咁當時基哥就話不如試下去喺台灣度出啦咁樣，咁係啦，咁因而咧佢就介紹咗博識出版社啦，咁好佢哋出版咗台灣版啦，咁港版同台灣版有啲咩分別咧？其實係冇分別嘅，除咗個封面唔同之外啦。另外就係咧，因為台灣佢哋嗰個唔係佢哋台灣讀者唔係好識得廣東話，咁所以啲對白咧，我將佢稍微加少少書面語，淨係咁樣嘅啫。因為原本喺港版咧，嗰啲對白係用廣東話寫嘅。係啦，係啦。大家未睇嘅時候唔知啊。係因為我想模擬香港人講嘢嘅方式，咁就係廣東話啦、英文啦同埋普通話，我哋係3種語言夾埋一齊講㗎嘛。咁但係台灣嘅讀者佢哋未必睇得明啦，係啦，咁所以我就將佢加有少少嘅書面語咁樣啦，咁淨係咁樣嘅啫。同埋我覺得個封面咧，真係台灣係好好多。我想講咧，嗰個 designer 後嚟咧係有同我 say sorry， 佢話哎呀唔好意思，個封面好似太簡單咁。其實我都覺得我好靚嘅嚇，但係即係比較簡單，我係中意台灣版嘅，係啦。咁我就出咗台灣版啦，咁。而家港版係冇㗎啦，係啊。咁過咗一段時間咧，我就攞咗個獎啦，跟住就出咗呢個泰文版啦，係啦。咁而家泰文版就賣緊啦。咁由於我本人就唔識泰文嘅緣故啦嚇，咁如果識嘅都可以去支持下咁樣咯，係啊。呢個就係港版。係啦，港版佢有個小彩蛋嘅，就係咧因為我個小説有2部嘅，有上下2部啦。上面嗰部就係慧啦，咁慧離開咗之後咧就到靈啦。咁呢個就係靈嘅版，靈嗰部。咁咧就我會用呢個拼音去做個嗰個頁碼，咁即係象徵係嗰個頁碼都實語咁樣啦嚇，係啦。大家睇到呢個113，對，對，我的普通話很爛誒，係啦，咁樣咯。係嗱，咁呢個頭先都好似有提一啲啦，係嘛？呢度關於嗰個即係失語，即係我覺得都幾得意咧。即係先抽開少少講就係，因為頭先啱以華提到有好多個譯本，即係大本書本來嚟講失語啊嘛，即係可能你連本身個語言都唔知係因為某啲原因咁樣，可能未必有翻佢原本可以有嘅地位等等。咁呢個係故事裏邊內容談論嘅一啲嘢。咁但係好命運安排係咪？佢反而有好多個唔同語言嘅譯本出咗嚟。咁可能喺度再睇下會唔會你講多少就係你會覺得喺當呢本書譯咗做唔同嘅語言，有冇話邊個地方特別？可能因為即係對呢個即係一個古仔其實講香港嘅故事嚟嘅，好即係本身佢內容係好 local 嘅，即係講嗰個普教中咁係一個香港嘅一個現象啦。跟住中文嘅老師要面對嘅問題壓力等等啦，即係本來就係一個好似好本地嘅問題嚟嘅。
即係如果我喺第二啲國家，其實可能我都可能有語言嘅問題，但係都唔會係你嗰啲啦。咁頭先你開頭都提到咁多好多因素，就係可能開頭啱出嘅時候，反而喺香港嘅銷售數字未如理想嘅。咁而家應該好啲啦，係嘛？咁但係你會唔會都知道喺外地咁樣即係譬如佢哋會對呢樣嘢點解會有興趣？有冇啲咩猜測或者有知道啲人咁樣講？譬如啲外國有邊度？頭先好似提到，雖然有兩個英文版，其實個內容好似一樣嘅。一樣嘅，但係好似嗰個兩邊嗰個接受程度好似有啲分別，係咪？哦，係啊。喺我寫呢本書嘅時候，我係從來冇諗過自己會有翻譯啦。亦都唔會諗過自己攞獎啦。我當時咧啱啱出咗呢本書2至3個月咧，就有班文學嘅朋友訪問我啦。咁佢就問我你本書咁本土，你有冇諗過外譯㗎？同埋你啲對白都全部係廣東話㗎喎，有冇諗過翻譯？我當時係話冇啊，我真係我自己當時嘅期望就係即係香港人咧睇完之後會有啲反省，我已經好開心㗎啦。即係香港有啲迴響，我已經好開心啦。結果咧就係唔知點解香港就冇乜迴響嘅，反而外國咧就有啲迴響咁樣啦嚇。咁一開頭就係出英國同埋美國版啦。咁英國版都唔係話賣得好好嘅，雖然我攞咗個PEN 英國筆會嘅翻譯獎係啦，但係咧唔知點解英國就麻麻地。但係咧美國咧我就攞咗個Kirkus Review 嘅Star Review， 喺聽聞咧就係喺美國出版社係一個好重要嘅認可嚟嘅。係一個匿名嘅書評人去頒嘅，係得2至10% 嘅美國嘅出版嘅書先可以攞到呢個 Star Review。咁可能係因為攞到呢個 Star Review 咧，咁我本書喺美國都多人討論嘅，同埋咧我發現咧美國人咧係好中意唔同嘅文化，即係有啲似咧你去一個超級市場有越南嘅文化，有新加坡嘅文化，有中國香港等等啦。喺我嗰個 Tromanda Prize， 即係嗰個我唔識個中文啊，成日都唔識講中文，即係嗰個泰國嗰個獎咧，有幾個 shortlist 嘅，即係都係啲 bestseller、international bestseller 嚟嘅。即係譬如越南有個作家寫咗本《The Mountain Sings》，咁就係喬曼娜國際女性文學獎啊！係，即係我成日都唔識講個中文，係啦。咁有一個咧就係越南嘅作家啦，一個係新加坡嘅作家啦，咁佢又喺美國度出書啦，咁又係 international bestseller 係啦，真係好賣咁樣嘅。跟住亦都有一個係印尼，咁佢就寫一啲印尼 activist 嘅故事啦，咁又係好賣得啦。咁但係都係喺美國好賣得嘅喎，係啦，即係佢哋係美國出書，而喺美國好賣得。我就發現咧，即係你喺美國你寫翻自己嘅文化，而你寫得都 OK 嘅，咁通常都賣得嘅，係啊，即係好似譬如我係香港人咁樣啦，我喺美國呢個 market 嘅時候，我就好似成為咗一個香港人嘅代表，而佢哋會對唔同嘅文化好有興趣。咁我懷疑係因為咁樣，所以咧就喺美國咧就都賣得嘅。咁而泰國咧係出乎意料嘅，係啦，因為我後嚟聽翻咧就係有9至10個評審啊，係啦，我冇數啦，唔記得啦。咁咧有3個泰國嘅評審咧都係投我嘅書嘅，係啦。咁再加另外2個啦，咁 total 就5個啦，咁所以我就大比數咁樣贏咗啦咁我就諗點解泰國人咁中意我嘅書嘅咧咁樣？咁我覺得係可能佢哋中意一啲情感比較強烈嘅書咯嚇，因為我見過佢哋嗰個獎咧有一個得獎嘅，咁就係寫一個妓女。咁係個妓女自己寫翻自己嘅故事，即係真係嗰人係做妓女嘅，跟住佢寫翻自己嘅故事啦，跟住就攞咗個冠軍啦咁。可能佢哋中意啲情感比較強烈，同埋可能會比較激烈啲嘅故事咁樣咯。咁我都係估唔到嘅。但係另一方面咧，就係評審佢都話欣賞嘅位就係我寫關於制度暴力嘅。咁而我發現喺另一個地方印尼咧，
佢哋都對呢本書有興趣。因為我未攞呢個獎之前咧，印尼嘅出版社去睇咗我嘅英譯本咧，佢就簽咗啦。咁其實佢講翻都係對嗰個 international 嗰個制度暴力係有興趣咯。咁我諗可能喺東南亞嘅社會咧，佢哋即係唔係好似西方咁，佢哋有民主，即係無論係泰國啦，定係印尼啦，咁佢哋都係一個唔係相對地唔係咁民主嘅地方。咁佢哋都好似 experience 同我香港差唔多嘅嘢咯。雖然佢哋未必喺語言上面係有一樣嘅衝擊啦，係啦。所以都幾得意。咁同埋嗰個喺呢啱啱你都提到嗰個可能嗰個所謂制度暴力，咁你當然你個故事集中講係同語言有關嘅嘢啦。咁個語言變成可能係某啲即係政策上嘅要求啊等等，會令到可能當中本來你用某種語言嚟同人溝通表達自己，而個機會可能而家被即係減低咗啊，或者會多咗啲障礙咁啦，至少喺呢度。咁我都有興趣想可能再問一問裏邊有啲問題，因為其實當然個主題係講緊呢樣嘢，但係譬如你寫嗰兩個角色，譬如阿玲同阿慧，可能可唔可以講多少就係佢哋都好似至少代表咗某一啲類型嘅香港人嚟嘅。可能佢哋應付一個問題，就大家都要應付㗎啦。譬如喺嗰個 case 係大家喺學校要面對，我教中文，本來就係教中文就得㗎啦。我教好我對中文有好嘅了解啊，有嗰啲知識咁樣咪得。但係而家嗰個教學嘅語言成為咗可能一個障礙，即係可能你就算你對文學好有研究，但係如果你唔能夠用普通話表達，可能就會有一啲阻滯啦。即係個阻滯仲係好明確嗰種係捉唔到藥嗰啲，要直接面對呢啲，或者唔能夠即係香港好麻煩咁樣教書嗰啲人咧，喺學校見到所謂嘅老師，有啲其實唔係全職嘅，有啲佢雖然做嘅可能係全職老師嘅工作，但係其實佢收嘅可能只係一個教學助理嘅人工，或者佢嗰個所謂 title 都只不過係咁，有好多呢啲制度上嘅特色啦嚇，至少咁所以而其中一個可能喺書裏邊探討嘅就係嗰個你要識講普通話，唔係淨係講到，你當然要喺實際教學上運用到，仲要考基準試，又有好多呢啲嘢啊嘛。咁嗰個情景就所有人都要面對㗎啦。咁當然對有啲人嚟講可能有利，有啲人就覺得係一個麻煩啦咁樣。咁喺呢度個兩位主角啦，咁都係伶俐智慧咁樣啊，即係一個可能冇咁樣。佢哋都係面對呢個問題嘅時候，佢哋兩個都講得好，佢有兩個處理嘅方法有啲唔同咁樣。咁即係就盡量唔劇透，都可以講下佢哋嗰個你寫嘅時候，會心目中會唔會都有一啲類型？即係佢可能未必淨係老師，雖然喺呢度嘅身份係老師，但係可能都係一般香港人去處理問題嘅時候有嘅一種態度方法。因為譬如裏邊都仲有其他角色嘅，有好多其他教師啦，係咪？咁佢哋都喺間學校做嘢，可能嗰個大環境大家一齊喺裏邊生活，但係佢哋嘅可能有啲人好順利嘅喎，反而順利咗。咁有啲就唔同啦，同埋有一個角色我成日覺得好得意就係阿玲嗰個，即係唔係自殺嗰個啦，即係聰明伶俐啲嗰個啦，比較上。咁佢聰明伶俐究竟係代表一種咩嘅嘢都可以講下啦。但係一個好有趣嘅角色我睇嘅時候就係，即係因為為咗今日講我又睇多次啊咁樣，我睇三。咁啊佢阿媽咧，我覺得都好得意嘅，成日我覺得印象最深就係佢阿媽，即係嗰阿玲咧可以講多少少就係佢阿媽係一個以前做小販啊，可能賣下啲假嘅名牌手袋咁樣啦。跟住就後來就炒樓啊，即係劏房租俾人賺錢咁啦。而佢最中意睇嘅電視節目，我覺得呢個好正嘅，就係 Discovery Channel。Discovery Channel 有咩睇咧？就睇啲獅子撲羚羊啊、弱肉強食嘅世界咁樣咧。佢睇到啲好開心，即係好即係佢因為佢做小販做劏房，其實就唔係一個叫做好有文化嘅人。雖然佢識講英文，都係純粹係因為做生意嘅時候，即係賣手袋就要講一啲 two three brown OK fine thank you 嗰啲英文啦。咁佢又好積極咁學嘅，咁但係佢唔係都讀好多書啊嗰啲人，但係好中意睇 Discovery Channel 喎，即係唔係睇嗰啲無線電視劇咁樣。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角色，我都覺得我覺得擺落去都有一啲意思嘅話，咁所以會唔會喺度你都可以試下講下，譬如你嗰兩個角色嘅設計嘅時候，會唔會心目中都諗住某一種香港人嘅典型或者處事嘅方式咁樣，咁咩唔同，而你又會對嗰兩嘢有啲咩評價？以至於會將佢擺咗落你嘅小説嗰度，成為某一種都幾重要嘅元素嚟嘅，我覺得。或者佢媽嗰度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角色？兩個都有寫過阿媽嘅，其實係啊，有講少少係。我諗好多有啲係從我個人出發啦嚇，即係譬如咧
阿慧咁樣啦，咁係因為即係本人講普通話同埋英文都係有啲差啦，咁跟住我對自己嘅語言都冇乜自信，咁所以我就寫咗呢個角色啦。咁而我亦都有即係阿慧一啲嘅諗法咧，其實有啲都係我自己會諗嘅，即係我其實唔係好中意做香港人嘅，即係我心諗啊，如果我做美國人，我本身已經係講英文嘅。咁我揾工可以好容易嘅，即係你揾叻啲搶搞掂啦，係咪？跟住又唔使考通課咁樣。唔使識英文嘅，佢照講就好似好叻得啦，即係我講出嚟你已經覺得我好巴閉啦咁。跟住喺我嗰個年代咧，即係我都100年紀啦，喺我嗰個年代咧，即係識得講普通話，而普通話好流利咧，亦都係一個優勢嚟嘅喎。即係譬如可能你去唔同嘅公司做嘢，你有一個好好嘅普通話嘅表達咧，你有優勢啦。我當時又好羨慕嗰啲人啦，啊點解你普通話咁叻嘅？佢話唔係啊，我以前喺大陸落嚟，所以普通話 OK 咁樣。跟住我就諗啊，即係如果我做中文老師，我本身就大陸落嚟嘅，我又受大陸嘅教育嘅話，咁我 perfect 啦，我個基準試好容易考啦。咁我點解我天生就係一個香港人？我英文又唔好，我普通話又唔可以額外咁去學呢一樣嘢。輸在起跑線啊！我真係覺得香港人即係你喺香港社會生存，即係作為香港人嘅身份係輸在起跑線。如果你要做老師的話，仲要係中文老師，數學可以好啲嘅。咁我真係會厭棄自己呢個身份，而我見到香港人，譬如去學英文嘅時候，都好似係厭棄自己嘅身份喎。即係我哋希望我哋講嘢係有essence。我見咧IG 咧有個人去，即係佢 sell 啲咩客咧，就係佢要教啲學生，教啲家長，佢可以喺屋企咧就做到好似國際學校咁樣，即係教啲細路仔咧講英文咧係冇問題嘅，即係講到好似外國人咁樣，即係教啲家長 local 嘅家長可以喺屋企營造一個國際學校嘅環境。跟住我心諗啊，即係而好多人會去幫襯嘅喎。而我自己我係教補習啦嚇，咁我補習就好多學生都係國際學校嘅，咁而有啲學生咧係佢哋嘅父母係 local 香港人，但係咧佢哋嘅廣東話好差嘅，普通話都還好，英文好好。我真係教過一個學生咧，譬如我指住嗱，你用廣東話形容呢張台啊，佢淨係可以講到呢個嗰個高咯，圓咯。完㗎啦，但係佢嘅父母係講廣東話嘅喎，佢嘅父母唔係 native English speaker 喎，跟住我就覺得好驚訝啦。係同埋咧，我亦都有喺學校教啲寫作班啦，咁特別去北區嗰啲咧，全個走廊都係講普通話。譬如我同啲學生講廣東話嘅時候，佢哋會用普通話去答我。跟住我覺得，哇！即係同我原本嗰個環境係好唔同，係啦，真係。如果我覺得香港人係有一種咧，我為咗要適應環境，我唔介意冇咗自己嘅，係啊，即係如果我要講 Hong Kong accent 嘅英文，我可唔可以 I'm proud of it？ 我都唔知啊。如果我講普通話，譬如我哋老師啦嚇，我考基準試。我係要用北京口音做一個基準嘅，我唔可以話我說普通話，我用香港人的口音。港片子喎，這個是。你是不能的，因為咧基準是有4份卷嘅，有一份卷咧就咩課堂應用咁樣啦，即係話你喺教書嘅時候，你用普通話去教，咁就有人 assess 你嘅，咁。如果你嘅普通話是很標準嘅話呢，咁你當然就可以好高分啦。但係如果你嘅普通話不是很標準，你就只可以合格啦咁樣。咁我就諗啊，點解我哋唔可以 proud of 自己係講香港嘅口音嘅普通話？係啦，同埋我哋嘅教育咧係希望我哋用普通話去學中文，根本係有問題嘅。我真係覺得係有問題嘅。我哋嘅母語係廣東話啦。而中文科係塑造我哋點樣去諗嘢，點樣去睇呢個世界嘅一個好重要嘅科目嚟嘅。因為我哋喺中文科裏面去學唔同嘅詞語嘛。而我教一啲學生啦嚇，佢哋係用普通話，即係普教中啦，特別係小學啊，即係而家好多小學都係普教中啦。咁咧，
譬如有啲成語，我覺得好簡單嘅，譬如一石二鳥啊，一舉兩得啊，呢啲好簡單啦。佢哋係講唔到嘅，佢哋用普通話讀嗰啲成語，啲難啲嘅詞語咧，佢哋係識得用普通話講，咁考完試之後就唔識得喺生活應用嘅。咁你諗下啦，如果當我去到再大個啲啦，我需要更加多詞語去形容我嘅世界，去理解呢個世界點，我根本唔夠詞語嘅，或者我想講嗰樣嘢，佢普通話好似咁講嘅喎，廣東話又好似另一個方法去講嘅喎，咁我就需要轉換啦。咁就唔係個個學生都轉換得咁好，係即係我覺得好似我哋為咗要去適應呢個世界，我哋要去改變自己啦嚇。咁而阿慧咧就係 extreme， 即係好極端咁，希望徹底咁改變自己，冇咗自己最好啦，我完全適應。咁阿玲咧就想用香港人一向嘅方式啦，即係我係冇可唔可以走下遮面啦，用下唔同嘅聰明嘅方法，可能我唔需要完全改變嘅，我氹下啲上司啊，我可唔可以做到咧？咁但係咧，你淨係諗我點樣去迎合個環境？你雖然你可以避免咗個基準自己，如果成功嘅話，但係你都冇諗啊，其實我個人係點咧？我又可唔可以有其他出路嘅咧？即係我其實本書我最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喺個大環境裏面，即係可能我哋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我哋可唔可以有其他出路嘅咧？即係雖然我唔知個出路係咩啦，即係喺本書裏面咧，我都係冇俾任何方向，因為我覺得文學係唔需要俾方向或者出路。但係我哋可唔可以有其他出路嘅咧？嚇，咁至於阿玲阿媽同埋阿慧阿媽咧，阿慧阿媽咧就係我虛構嘅，係啦，因為阿慧係比較stubborn啲啦，即係比較固執啦，咁所以我就寫佢阿媽咧係有少少障礙啦咁樣。咁阿玲阿媽咧就好似我屋企人嘅，係啦，即係我爸爸咧都係做過小販啦嚇，即係又係一個適應力好強嘅人啦。雖然佢英文好差，但係又係好講錢啦咁樣，即係總之就諗點樣去賺錢咁樣啦。除咗賺錢就好似乜都冇咁樣嘅。咁而阿玲阿媽咧係會教阿玲點樣去適應個環境啦，要聽話啦，要聽個上司話啦，唔好諗咁多嘢啦，總之聽話就得啦咁。咁呢個都係我爸教我嘅咯，係啊，同埋我爸係好強調呢個弱肉強食嘅會被淘汰，成日咧由細到大都同我講，你要努力啊，唔係會俾人淘汰咁樣。佢咪都成日睇 Discovery？ 哦，係啊，我爸好中意睇動物嘅，真嘅係好中意睇動物嘅，佢係啊。咁所以有一啲我屋企嘅影子啦，咁樣係啊。咁但係你咁樣寫落去嘅時候，你會係純粹因為咁啱你身邊嘅人都係有呢種喜好同埋嗰種特色咁樣，即係攞嚟用啦，定係都有一種批判性喺後邊嘅會唔會？即係你覺得咁樣可能係唔係幾好，定係認同定係咩咧？咁樣會唔會有呢啲諗法？咁當然會啦嚇，即係都唔介意講啦，但係即係我寫嘅時候咧係好暢快嘅，即係我唔係憤怒心裏有憤怒咁啊，好暢快咁去發泄呢個憤怒啦咁樣，就唔係好唔開心嗰種嘅。咁即係本書咧係有啲辦公室政治嘅，咁我呢啲係我有經歷過嘅，跟住我寫翻落去，耶咁可以報復啦。即係雖然唔喺學校，係啊，喺辦公都有啲好普世嘅，除咗普世價值，仲有普世嘅辦公室政治㗎嘛。係啦，即係我覺得寫作係好好嘅，即係可以匿名地將自己嘅感受講出嚟啦，同埋屋企人嗰啲即係嗰啲教導咧，其實我係好唔認同嘅咁，所以即係譬如你哋睇嘅時候咧，會見到阿玲阿媽好似咁鬼衰咁樣嘅，咁我即係其實係真係有發生過咯，係啊，咁我寫嘅時候就又唔係特登要講佢嘅唔好嘅，而係我諗係因為佢哋經歷過，即係阿玲阿媽係經歷過文革，然後個逃離文革就去咗香港啦，咁佢係俾呢個大環境影響啦。咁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咧，我爸咧係好怕肚餓嘅。如果咧佢去親旅行，只要佢肚餓嘅話咧，佢就會鬧人㗎啦，就會鬧嗰啲
導遊啊，鬧餐廳啊咁樣噶啦。同埋咧，佢哋每次去旅行咧，即係跟旅行團啊。咁你知旅行團一日三餐都好多嘢食噶嘛？但係我爸咧就係、一定會帶包餅啊、帶杯麵、帶一紮嘢去食嘅喎，即係成日都好驚肚餓。跟住我就覺得，即係每次翻到嚟咧，啲嘢又唔食嘅，咁就劈咗喺張台度。我就覺得點解你咁怕肚餓嘅？你驚啲咩啫？你餓一兩餐唔緊要㗎，而且唔會冇嘢食嘅喎。跟住我後嚟就諗啊，其實因為佢真係經歷過食樹皮啊、文革嘅時候冇即係生活好差啊，有一餐冇一餐啊咁樣，所以佢哋而家咧只要一肚餓咧，個人就會好唔開心㗎啦咁樣。同埋佢真係冇經歷過教育啦，即係佢冇可能佢嚟到香港，佢80年代嚟香港啦嚇。雖然唔係游水過嚟嘅，但係佢都係經歷過生死咁過嚟啦。咁佢嚟到香港嘅時候，佢講廣東話又好唔正啦，佢講鄉下話啦。佢同我講就係以前啲人會笑佢做鄉下仔嘅，係啦。咁為咗要努力令人睇得起佢，佢就好俾心機賺錢啦咁。咁佢的確係喺香港社會裏面，佢係要奮鬥先至建立到呢個家嘅。咁所以佢未必會明白我諗啲乜嘅，係啦。咁但係有一點我覺得好有趣就係咧，即係我爸係背靠祖國嘅，係非常之愛國。咁其實都好嘅，我都好愛國嘅，係啦。咁咧但係我有時會諗啊，即係點解經歷咗文革，仍然都會咁熱愛祖國嘅咧？即係如果我心諗啊，我經歷咗文革，可能我心裏面會好不忿啊咁樣嘅喎。咁我就諗啊，即係呢個位就係我唔明白嘅地方，所以我亦都好想喺本書裏面處理嘅。我覺得佢就係睇到咧，即係改革開放之後咧，中國又開始賺到錢啦。其實主要賺到錢溫飽咧就得㗎啦。即係對佢嚟講，即係就算以前經歷過嘅嘢都唔緊要，係。咁而我作為香港人咧，亦都高級過喺大陸嘅人，即係佢係有一種咁樣嘅比較嘅，即係特別嚟由大陸嚟香港嘅人係啦。所以咧喺本書裏面咧有個角色就係做妓女嘅，係啦。咁佢係講普通話嘅，係啦。咁而阿玲咧係睇唔起呢個講普通話嘅妓女，但係另一方面佢又好想自己講得好好嘅普通話。即係我就想講，即係香港人係有一種矛盾，係啦，一種矛盾嘅，即係一方面我哋睇唔起自己，另一方面我哋透過歧視其他人去令自己有個好似身份嘅認同咁。我呢啲都係喺我爸爸身上睇到嘅。所以都好得意一樣嘢就係咁當然寫嘅主要係講語言，但係其實語言又好明顯會同你點樣理解自己一個點樣嘅人，即係所謂嗰個自我係一樣點樣嘅嘢。我係一個譬如頭先都提到，即係我係一個香港人定個地區嚟返中國人定係點樣？但係語言好多時頭先你都提過另一點就係我哋用咩語言嚟去即係去表，即係同語言本來只係一個溝通工具係咪？表達自己嘅同時佢影響咗我哋點樣思考同理解呢個世界。我有啲咩語，我哋冇某啲字，我哋就理解唔到某啲嘢。所以嗰陣時成日聽啲老師講就係以前我哋話咩清朝咪講咩辛亥革命推翻清朝啊嘛。咁嗰陣時咁成功推翻啦，咁咪建立中華民國咁嗰啲咧，咁跟住就啲人去啲鄉下咁咪宣傳嘛，我哋而家冇皇帝啦咁樣，因為推翻咗一個帝，即係嗰個皇朝嘅政治。咁啲人話：咁邊個做皇帝啊？而家嗱，你自然係會咁樣問噶嘛。跟住但係開始好怪，我冇皇帝啦，以後咁點得啊？即係點啊咁樣？咁冇人理我哋，又唔係，我哋有嘅咁樣，咁叫咩啊？嗰個又唔係皇帝，佢冇第二啲概念啊嘛。咁都有嘅，咩叫總統咁樣啦？咁但係我唔明噶嘛，係嘛？即係你無啦就叫 clerk 咁樣啦嚇，咁咩 clerk 即係你要解釋。咁我哋點樣解釋？總統佢話咩？子君，佢哋嘅解釋係子君4年一任。好啦，即係咩咧？即係君其實即係皇帝嘛。呢個皇帝就4年做一次，即係一次做4年就一屆咁樣會換啦。即係因為總統係選噶嘛，咁4年會選一次啦。但係其實佢哋都冇嗰啲詞彙啊嘛嗰陣時，所以只要勉強用翻個最接近嘅，你其實係想講有個領導者。不過有啲特性就同我哋原本諗嘅皇帝唔同，明唔明啊？但係你都要用翻嗰個君字啊！嗱，所以呢個反映咧就係其實我哋冇咗嗰啲概念，其實你好難去理解呢個世界。
語言影響我哋點樣睇世界，亦都影響我哋點樣睇自己，同埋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咁當你所謂母語有個重要性，唔係淨係你最初學嘅語言咁簡單，佢某程度形塑咗你點樣去睇自己、睇呢個世界，去了解啲嘢嘅價值上嘅高低咁樣。可能喺某啲語言裏邊，譬如學法文、學德文，我哋即係學過下嗰啲最難嘅原來樣嘢，台燈又係女人定男人咁樣嗰啲咧，分男女。中文少啲呢啲噶嘛，冇乜嘅，所以學嘅時候好艱難，係嘛？中文好多嘢都冇 tense 咁樣嘅，即係啲字嘅變化又好唔同嗰啲。咁佢有一啲只係形式上嘅，但係有啲其實係你同個世界我哋點樣去理解有關。咁所以喺個書裏邊講嘅嗰種語言，我嘅母語好似成為一個障礙有時，但係我又好似好難完全放棄佢係嘛？所以你睇唔起嗰啲用廣東話即係用普通話嘅人，即係個妓女咁樣，都有個理由，因為我又唔能夠完全撇啦。雖然我又想做一個普通話好好嘅人，但係如果你完全變晒，咁你擺脫晒自己，你自己唔知係咩喎。所以嗰個又牽涉可能嗰個自我好混亂嘅問題，喺某個歷史嘅時刻，我就係面對一種咁嘅大環境。咁所以譬如頭先提到嗰個靈同慧慧係一個比較想，佢成日強調一樣嘢就係要改變自己啊嘛。即係因為佢察覺到自己同而家嗰個新嘅情況格格不入得好緊要啦，所以佢努力去迎合嘅其實係佢要做嘅就係改變晒自己，去配合到新嘅嗰個做法制度啊嘛。但係咁佢係失敗啦，當然係咪意思？因為佢自殺咁啦，即係呢個係唔介意講嘅可以劇透，因為第一頁就講咁滯嘅，即係開頭已經講佢死咗啦。雖然點死咧，就應該值得買翻本嚟睇下，好慘嘅。咁啊阿玲咧嗰種聰明伶俐都其實又好似係一方面冇乜個性嘅，即係就係我而家盡量喺翻呢個大環境之下，我點樣能夠又唔會好似阿慧咁蠢咁樣，搞到自己唔知點，我就用另一啲方法。頭先你都提到去轉型啊，去討好人啊，即係我盡量都喺呢個制度裏邊，不過我就盡量唔受影。其實佢最後係好靈活地做好多嘢，係想自己唔受影響啊，維持翻自己既有嘅優勢嘅。其實佢有啲優勢喺度，所以佢成日強調唔需要轉普教中啦。我哋學校我教嗰啲班啲成績好好㗎咁樣，最緊要就係考試啫。香港咁裏邊都成日講，其實嗰個考試嘅好重要啦。但係去到後來就係可能考試都唔係最重要啦，可能要轉，因為某啲原因你要轉個大制度咁樣。咁喺呢度嗰個靈又好似未必一定要把持某啲嘢好緊要，佢對最後都係做一切嘢，其實有一個目的㗎嘛，就係維護翻自己嘅利益喺嗰度。咁我同佢阿媽嗰個成個弱肉強食嗰種心態咧，即係中意睇 Discovery Channel 咧，都好似嘛，即係就係你考慮自己。都其實唔係集 Discovery Channel 係咁嘅，因為有啲可能嗰啲蟻啊、蜜蜂嗰啲咧，可能個群體係緊要啲。但係有好多時候動物都可能一般然都係佢會維持咗自己嘅生命啊，自己肚餓有得食先啊，就好似話要考慮其他更高層次嘢啦，所謂係咪？咁阿玲俾我嘅感覺係一個運用佢自己嘅香港式靈活聰明智慧，去盡量保住自己有嘅嘢，甚至盡可能增加多啲自己嘅利益咁樣。而呢個喺佢阿媽嗰度學翻嚟，即係呢個心態，我覺得有一樣嘢就係，即係你好似唔需要特別有啲咩個性，但係呢個又好似好得意成為咗，唔知即係某個時代我哋覺得香港人，如果你要標榜佢有咩特色，就係好精啊嘛，好聰明，好識得靈活變通咁樣。靈活變通你講得負面啲就冇乜個性係咪？即係人哋點你順應個環境嗱，咁唔係唔好嘅一定，但係會唔會你太過好似阿慧咁，好似一個完全想唔變？同埋想變晒，應該話咁可能未必得，你要放棄埋你本身有嘅嘢先得，係咪？因為呢個牽涉，咁會唔會個代價好大咧？以至於你完全冇咗自己。但係你調翻轉嗰個，可能你本身都冇乜自己，因為你太靈活，會唔會？而好靈活嘅時候，背後得翻一個標準就係你要增加自己利益。咁而喺呢個時候，有一個可能隱含咗，都喺書裏邊可能有提嘅嗰啲都比較悲慘嗰啲命運咧，每一個人都。就係其實每一個人，當你要為咗增加自己利益，其實你只能夠將其他人當成係一啲工具，你好難將其他人當係人。所以你做好多譬如轉型嘅，譬如你做一個辦公室政治，我哋講係咪？咁你要點做啊？即係簡單，如果講得再白啲，對上嘅你梗係要討好佢啦。即係你一係你巴閉你取代佢啦，但係又未至於好多時係咪啊？即係我哋啲小聰明嚟嘅啫嘛，唔係有啲大野心啦。咁我就盡量討好佢，可以得到你啦。同級嗰啲咧，壓制佢啦，即係講下佢壞話，有時嗰啲啦，或者唔覺意突顯自己比佢哋優越啊，用好多呢啲方法啦。咁其實即係簡單嚟講，你只係將身邊嘅人當做你增加自己利益嘅工具咯。
咁但係咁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即使你好多時會失敗啦，但係就算你成功，可能其實都係建基於一種你唔將其他人當係人嘅呢種心態。而佢阿媽其實嗰種叢林法則式嘅教養，都係一種咁嘅心態咯。你就係總之顧住自己先，其他人可以即係呢個世界得兩種人，我成日中意講，就係一種就係會阻礙你爭取自己利益嘅敵人，嗰啲叫做絆腳石，係要剷除踢走啊嘛。咁另一啲咧，呢啲係敵人，嗰啲係咩朋友？唔係，另一啲係能夠令你增加自己利益嗰啲叫踏腳石。即係你世上嘅人得兩種，就係踏腳石同絆腳石。所以呢個意思就係我睇到裏邊就係阿玲好多時做嘅係呢啲，但係到最後會有一個，因為可能亦都佢冇乜朋友啊，所以到最後其中一樣嘢，我覺得即係嗰兩個角色兩個特點，我覺得係好孤獨嘅都係。佢冇人嘅當佢哋係人嘅朋友啦，身邊嘅人可能有時關係有好唔好，但係好似都唔係嗰種冇友誼喺裏邊出現，甚至為錯誤以為阿玲係佢朋友嘅曾經係，即係呢個就係我睇嘅時候感受比較深。如果再諗落一啲嘅時候，嗰個語言嘅問題其實反映咗一啲自我嘅好混亂嘅喺呢個階段嘅一個問題。你冇辦法認同自己有嘅嘢，但係又唔係咁容易改變晒自己，亦都改到都未必一定係好事。咁你唔靈活又唔得嘅，但係靈活到點唔會失去嘅嘢更多咧？咁樣，我覺得呢個都係啲大課題。係啊，我睇到嘅時候係咁，順手講下少少，唔知你覺得點？我覺得阿 Roger 係講得好好。因為我設計零嘅角色嘅時候咧，我都係諗，即係香港人除咗靈活啦，除咗適應力好強啦，仲剩低啲咩咧？即係其實我自己諗翻自己，我都講唔到。我作為香港人有啲咩咁 proud of 嘅地方啊？即係唔好講2019啦，呢啲即係唔好講啦嚇。咁但係嗰陣我寫嘅時候係2017至18年。咁我當時係覺得即係如果我要去一個國際嘅活動，咁咧唔同嘅國家咧有交流嘅，咁咧其他人咧就會着自己嘅 traditional clothes 啊，跟住講下咧有啲咩特色嘅食物啊咁樣啦。我作為一個香港人，我又唔會有咩traditional 嘅服裝啊，跟住你話食魚蛋啊、燒賣啊咁好似度度都有得食咁樣啦。即係我究竟有啲咩我好 proud of香港嘅咧咁樣？我係諗唔到嘅咯，係啊，跟住即係大家都知啦，即係香港嘅歷史咧，即係我記得我以前係要讀嗰啲咩 EPA 咁樣啦，而家係叫咩關咩社啊，唔記咩經咩社唔記得啦，係啦，即係係啦，咁咧即係個香港嘅歷史咧，就係去到70年代咧，我哋就有唔同嘅工業啦，跟住80年代咧就係中英聯合聲明啦，跟住就97回歸中國啦，跟住完喎。跟住但係之前發生咩事咧？冇人知嘅，係啊。跟住我哋又唔會有自己嘅歷史啦，係啦。跟住我哋嘅語言又唔係咁緊要啦，咁我心諗啊，即係我作為香港人有啲咩咁值得我驕傲咧？咁但係大家都知啦，即係其實香港係成日都有好多唔同嘅壓力啦。咁我哋面對呢啲壓力嘅時候，係咪就係就係適應環境？係咪就係咁咧？定係我哋可以諗下有啲咩出路咧？咁樣咁所以咧喺本書裏面咧有一個睇相師傅嘅，就係攞嚟點醒阿玲，就問即係阿玲咧就諗唔到自己要做咩啦，死啦！喺呢個情況之下點算咧？佢就決定睇相。咁我睇相師傅就話你咧係可能會做一啲特別啲嘅行業嘅，你有好特別嘅面相嘅，你諗下自己做乜啦？跟住阿玲就話：咁你話俾我聽做咩行業啦？咩特別嘅行業我唔知喎，唔通我做殯儀啊咁樣？咁但係嗰個師傅都係冇講，要你自己諗。跟住我就諗啦，即係當時香港人啦，即係2017、2018嗰啲時間啦，其實有冇諗啊？即係其實我哋可以點樣行咧？咁我諗就算係而家啦，我哋都會諗啊，其實我哋會唔會有其他嘅方向咧？係咪即係淨係適應咧咁樣？可唔可以做多少少嘢咧？我最近係有啲感慨嘅，就係咧，我身邊嘅朋友咧都生咗小朋友啦。咁我有啲朋友咧係唔想話翻俾自己嘅仔女聽過去發生過啲咩嘅。亦都有啲係好想佢哋學好英文啦，就喺屋企就成日講英文啦咁。咁其實我哋可以做多步嘅，即係可能同個小朋友講廣東話係好好嘅，即係呢啲都好緊要噶嘛，係咪啊？
即係我最近咧睇端傳媒啦，咁即係有一篇啊講本地撈，即係廣州嘅本地撈，意思係咩咧？就係佢哋嘅下一代咧，即係啲後生一輩咧都唔識得講廣東話嘅。而上一輩咧係好痛心嘅，點解你哋作為廣州人，你唔識得講廣東話嘅咧？咁樣。咁而我對比翻香港嘅情況就係、其實我哋都唔重視自己嘅語言嘅，即係冇所謂啊！我啲小朋友講英文好冇問題㗎，唔識講廣東話冇問題㗎。入去一間雲吞麵檔，我唔識得點菜係冇問題嘅，我去啲高級嘅餐廳就得㗎啦。咁我覺得係自己係咪可以做多啲嘢咯？係啊，即係呢個係我寫呢本書嘅期望咯，係啊。所以講呢幾年好似都多翻啲留意到，譬如你喺呢度行下都會有啲多咗一啲書，好似係呢幾年有就係講翻好多香港本身嘅啲飲食嘅嘢啊，啲小店啊、書店啊、細書店啊，即係比較 local 一啲嘅本土啲嘅，即係其實我估都有啲關係，當然就未至於話係你一本書睇法所係咁啦。我但係覺得係個大時代之後你寫呢本咁嘅書，所以其中我覺得一樣嘢就係大家對自己嘅身份都好似好迷失啊。即係唔知有啲咩而喺某個意思即係好明顯，大家你係咩人咪香港人咯，係咪先？大家攞咗香港身份證咁樣要交稅，咁就係香港人。但係有咩？譬如你話咁呢個代表啲咩？除咗咁之外係咪？有咩值得自豪？有咩有價值嘅嘢？有咩獨特嘅嘢咧？咁樣咁廣東話係其中一樣，本來就係語言就最貼身啊，係嘛？即係廣東話就算叫廣東話，都成個廣東省唔同嘅區，香港人講同喺深圳講都有啲唔同㗎嘛，我哋知道。咁語言係其中一面啦，但係其他譬如飲食咁，所以好多時會唔會都有啲香港特色嘅飲食？所以其實又有㗎嘛，即係只不過可能我哋以前從來都唔覺得嗰啲好重要啊嘛。當你個注意力係擺喺我自己點樣能夠賺多啲錢咧，其實你淨係諗自己點樣可以賺多啲錢啫嘛。身邊嘅嘢如果同呢樣嘢冇關，你咪唔理咯。但係佢可能存在嘅，或者甚至我哋未必個個都係咁市儈嘅咩？而係如果有一啲嘢係冇用咧，我哋唔識得點樣去理解佢有咩用。即係等於你唔知有冇試過啲細個同阿媽講，我翻學咧，即係如果你小朋友咧識朋友咧好開心噶嘛，即係唔識咁一齊玩，即係三唔識七都可以一齊玩噶嘛。跟住翻去同阿媽講，我識咗個小朋友啊，叫阿強仔咁樣。咁阿媽話：咦，佢成績好唔好啊？即係通常第一個問題啫。佢屋企有冇錢㗎咁樣啊？佢成績唔好啊咁樣。所以我今日教佢計數啊，好開心咁樣。佢成績咁差，你唔好同佢做朋友。即係你同呢人做朋友有咩用？即係冇用嘅嘢做咩要做啊？你明唔明啊？咁你應該揾咩人做朋友？咁佢成績好啊嘛，所以我就唔明成績好嘅人點解要同你個仔做朋友，係嘛？好啦，咁即係話我哋都慣咗呢種嗰樣嘢有冇用啊？有冇用嘅意思好簡單，就係賺到錢㗎，唔係而家賺到錢都起碼要第日賺到錢。所以嗰個朋友梗係而家幫唔到你賺錢啦，但係佢教得你叻，你成績好，第日入間好嘅學校，係嘛？跟住揾份好嘅工，咁咪有利啊嘛呢個。即係會唔會除咗呢啲之外，有啲嘢都會有佢另一種類型嘅價值咧咁樣？而嗰個係會同。而我哋擺脫唔到嘅就係咁，我哋都係至少喺香港生活咗一段時間，好多呢啲嘢都影響住我哋。咁你都可以嘗試你唔中意咪轉晒做另一種生活模式，變成另一個人咯。但係呢個我頭先都話，即係可能你要付出嘅代價仲高過你能夠得到嘅。會唔會其實調翻轉，我哋已經有嘅嘢有好多我哋未有留意忽略咗，其實可以你稍為注意下，或者換一個角度再睇同樣嘅嘢，會發現到佢都有一啲美好有價值，值得留低，或者已經喺度嘅嘢咧咁樣。咁起碼呢個你會再清楚翻自己作為一個某種類型嘅人，其實嗰個價值或者個意義喺度。其實你有咩揾唔到錢喎呢啲，但係可能你跟住生活落去會更加有個好清晰一啲嘅方向啦，我估。所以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重要嘅嘢。等下先嗱，我要貪時間。而家suppose就差唔多偈嘅，會唔會有人有啲問題想問一個半個喺大會未講到嚟走嘅時候咧，要阿以華談下？有冇人即係聽完有冇啲分享啊，或者啲問題想問下以華？有冇？我因為你寫嗰陣係17-18年啊嘛，咁而家過咗幾年，即係可能差唔多10年嘅時候，你會唔會再睇翻本書？你有啲咩想加或者想改嘅嘢？我係冇諗過要加同埋改啲咩嘅，係啦。因為我覺得佢原本即係已經好完整啦嚇。咁而我覺得
本書去到而家都仲 relevant 嘅。即係咧曾經咧有朋友話啊，即係你本書係咪已經過時啦？因為即係大家經歷過2019、2020嗰啲時間啦，即係大家都好熱衷同埋上心啦。即係因為其實成本書都係講啲港豬噶嘛，個個都港豬嚟噶嘛。好似咧冇乜港豬咯喎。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即係去到呢刻啦即係好多朋友又會翻去，會去北上消費啦。即係大家都即係咯，即係大家都明㗎啦即係我就諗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再做多步嘅咧？即係就算係咁樣都好，係啦。即係我覺得仍然都係 relevant 咯，所以我就冇諗過要修改嘅。同埋即係雖然我知道有啲學校由普教中變翻做原教中嘅，因為嗰個教學嘅困難，但係呢個趨勢仍然都係存在。因為咧，我睇翻端傳媒嗰篇訪問，即係大家如果係端嘅會員真係值得去睇一睇。佢話咧，廣州係點樣推嗰個普通話教育嘅咧？就係佢哋會喺學校咧整一啲語言督察，係規定你哋咧喺學校咧嘅範圍唔可以講廣東話嘅，亦都老師咧係有人睇堂嘅，即係如果你講廣東話嘅時候咧係會俾人罰啦咁樣，即係有啲 penalty 咁樣啦。咁成個教學嘅環境喺學校咧一定係要講普通話嘅，因而咧啲學生咧，就算家長係用廣東話都好咧，因為佢長時間都喺學校度講普通話咧，佢哋係講唔到流暢嘅廣東話，而佢哋亦都會講咧，即係廣州嗰個教育就係希望咧用即係將普通話同埋文明咧係連結埋。你做一個文明嘅中國人咧，就用廣東話普通話啦。廣東話咧係一個文化傳統嚟嘅啫咁。咁因而咧有個印象就係我如果我係一個文明我有教育嘅咧，我就用普通話去講。跟住我就諗即係其實呢樣嘢喺香港都可以發生嘅，係真係可以發生嘅。咁呢個係可以係將來嘅事啦咁我就諗係咪我哋可以再做多步咧咁樣？係啊，係。咁係回應翻呢個問題，我係冇諗過要改嘅，係啦。有冇機會出翻香港版？機緣睇下機緣啦，係啊，因為我出咁多本書咧，都係機緣巧合，都係命運嘅安排。除咗港版我係真係我要去出之外啦，全部都係咧我遇到邊個好好嘅人啦，咁佢俾個機會俾我啦，跟住我就出啦咁所以睇下有冇呢個機會咯，係啊。我哋去好大個咧寫作文嘅時候，其實個腦係用普通話寫作文，但係你日常講廣東話。我諗應該好多普教中嘅小朋友都有呢個問題。咁但係我想問嘅係，因為其實香港中文實際上雖然都係繁體字啊，但係我哋同台灣中文係好唔一樣嘅。我哋同簡體中文係更加唔一樣。咁喺香港中文係眾多中文使用者入面比較少嘅一部分人嘅時候，我哋點樣去維係用香港中文、用廣東話寫作嘅呢一個習慣或者文化？你個問題真係好好喎，即係睇大家啦，真係點樣維繫嘅話，因為即係嗱，我文學圈啦咁即係我首先講文學先啦。香港文學已經係好邊緣㗎啦，即係唔好講語言啊，喺香港文學已經好邊緣。我哋隔離有台灣文學，有大陸文學，而外國人睇嘅咧就係 China or Taiwan， 就睇唔到香港。全部都係華文。係啦，華文啦，咁華文裏面有冇真係細分香港咧？其他嘅地方唔會咁樣細分啦。咁而語言點解我會用文學嚟講咧？因為譬如我哋寫書啦，如果我一啲冇咁友善嘅台灣嘅編輯，佢會覺得我哋寫得唔正宗啦。係啦，其實大陸嘅編輯都可以覺得我哋嘅中文唔正宗啦咁而我身為一個中文老師咧，我都會諗其實我咁樣教係咪正宗嘅咧？我都會諗嘅喎。即係譬如我哋雪櫃，其實大陸係講冰箱㗎嘛，係咪啊？或者其他唔同嘅用語啦咁樣，咁係咪有個正統喺度咧？
其實做老師嘅你，梗係 suppose 係要教一個正確嘅中文㗎嘛，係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可唔可以自己諗翻啊？其實我嘅中文係 OK 嘅噃，that's OK。我唔需要遷就任何一個地方，我講翻自己嘅中文。呢個係其實我哋嘅 awareness 嚟㗎，即係你話點樣去維護？真係靠我哋自己去維護。我哋會唔會睇唔起自己嘅語言？我哋睇唔起自己嘅表達，為咗要望落去好似更加 so-called 正統而去遷就，呢個就睇自己啦。係啊，係啊。你會唔會仲有其他問題？係，我希望我答到你嘅問題。係啊。其他朋友？咁如果嗱，或者最後俾你講多一個就係得咗呢個獎，你覺得有啲咩人生有冇大變化，或者對你寫作嘅方向啊，會有啲咩影響啊？諸如此類。寫作方向就冇咩影響，但係人生真係好大變化。因為我原本書三中商淨係賣得10本，我而家可以上到成品嘅暢銷榜，我真係完全冇諗過。係啊，真係冇諗過。我琴日先知道原來我本書上咗暢銷榜，我真係開心到瞓唔着㗎。係啊，我原本寫呢本書我都冇諗過要翻譯嘅，即係翻譯都係後來嘅事啦。我淨係諗啊，如果香港人睇完有啲迴響，我都好開心。結果咧係冇咩迴響，跟住反而外國咧係有啲迴響咁樣。咁但係其實我都係冇達到我原本嘅目標啦。但係而家終於有人睇翻本書，我係覺得好開心咯。係啊，即係我多謝大家嘅支持啦。所以我覺得都係有啲嘢就係你努力去做，即係你諗住攞獎冇得攞啊嘛，係咪？諗住賣得都要人哋買先得嘅，你都控制唔到啦。但係如果你做得好，可能就算唔係即時，可以有好多人接觸到會睇。但係如果你係有落過努力又有實力咁樣咧，即係可能唔係一時三刻，但係可能過多幾個月、過多幾年，咁可能個獎就自己嚟揾你翻俾你啊咁樣，或者啲人自己揾你去翻譯啊，佢覺得重要睇咗之後，即係未必一定你努力就一定有成果，但係可能你可以做嘅，我覺得都係咁，即係你覺得有價值、值得做嘅，咪努力去做。希望佢可以，就算你話有10個人賣嗰陣時，咁覺得有10個人睇到欣賞、認同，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啊，已經有個影響喺度。好多時做創作，我估都係。都係嘅，但係我有倉存嘅壓力。咁當然係啦，呢個就成1000本先賣得嗰10本。所以大家應該做啲咩原因啫？跟住你努力去減輕呢一個存貨，可以有得賣嘅呢度啊！所以大家不妨去買翻本，可以揾宇華簽個名嘅咁樣，好嘛？咁啊，今日大概係咁啦嚇，多謝宇華，多謝大家。